開始錄製啦！歡迎嚟到我哋嘅撲你個 cast， 講咗幾次都係想笑。掂啊！好飲，今日我哋有咩好講啊？係今日我哋想講啲關於啲過譽嘅作品啊，係嘛？過月啊，咁不如講一講，我即刻諗到幾部啦，但係講一講，邊啲？你講先，你講先。我覺得會唔會得罪人㗎？唔驚啦，預咗得罪嘅。夜王啊！我哋唔係講港產片喎，好似。係啊，sorry，我講翻動漫先。係。咁就毒舌大狀啊！你好真黃子華？唔係真黃子華。但你唔中意吳偉倫？唔係啊，佢套過譽咧，就唔代表嗰套戲差嘅。係。只不過係個評價咧就唔太誇張啦。OK。咁我覺得搬落去日本動畫或者漫畫嗰啲，即可能就係咩啊？鬼滅之刃。你講㗎咋？因為佢票房太犀利。咁啊，我覺得係其中一個大家都好爭議性好高嘅，即係佢係好睇或者係係咪值得咁好嘅成績咧？咁呢樣我哋不如今日都傾下啦。好啊。咁就講一講鬼滅咁嗱，我哋即係鬼滅做引子啦，係嘛？係啦。咁就鬼滅，我哋就唔會做嗰啲咩劇情簡介啦。太出名。你唔識嘅話，你要檢討下你自己啦。好啦，咁我哋講一講啲人覺得鬼滅最大嘅爭議點就係講緊漫畫個 part。佢覺得漫畫同係俾動畫拯救嘅漫畫，即係佢覺得本身個漫畫唔係一般般，或者甚至有啲人覺得唔好睇又畫得肉酸。係。但係因為動畫令到佢尤其是增強咗動作啦，同埋加埋音樂令到個煽情嘅部分好 touching 到人啦。咁所以啲人覺得佢過譽就係因為佢本身個漫畫其實唔係特別好睇咯。係啦。咁你點睇咧呢件事？或者我啱講嘅嘢認唔認同係其中一個俾人講係過譽嘅位置咧？我自己睇啊，就我睇過漫畫嘅，我本身自己睇漫畫先，跟住後尾先動畫化。咁嗰陣時佢動畫可以咁紅咁出圈咧，其實我都幾意外。因為佢嗰個漫畫，如果你就話佢即係話佢個作畫而言咧，佢個畫就唔係真係咁好睇，同埋佢啲動作場面都係好入嘅，即係佢可能一個作為一個主要係戰鬥嘅一個咁嘅少年漫畫嘅時候，佢個戰鬥真係唔好睇嘅，即係可能最出名你有冇見過啲 meme 圖咧？佢咪打啊，最後嗰個無限城嗰度，佢咪咩月之呼吸啊？有冇睇過嗰張圖啊？好撚經典嘅，好撚經典嘅，係嗰啲月亮。即係好期待動畫化點樣呈現。即係大概 feel 到佢嗰件事係點啊，同埋你始終你漫畫你又冇聲，冇嗰啲特效加持咁啊，即係好睇喎嗰個漫畫家功夫。咁佢好明顯就呢個可能同以前嗰班即係你最紅嗰班比咧就爭好遠。嗰啲咩龍珠啊、胡人啊、One Piece 嗰啲嗰個功夫爭好遠嘅。所以你咁樣講，其實我都幾認同你話，可能佢係有啲少，即係佢漫畫即係俾動畫去救咗呢樣嘢，我覺得係即係商業上嘅成績本身應該唔會去到呢個 level。咁首先問你一句先，你覺得佢係咪過譽先？你自己。但係人哋點樣讚佢，其實我都唔係好知。問你啊，答啦。但係我覺得佢嘅商業成績係比佢本身漫畫係即係可以 achieve 到嘅高好多咯。咪即係過譽咯，係咪啊？過分賺到錢。你眼紅啫係咪？你當係咯，但係。我啲人見啲人讚佢，其實係話佢咩啊嘛？啲人好中意好多女，我對好多女仔，我覺得好中意佢嗰啲講，即係可能講佢哋啲奸角咧，即係佢哋本身可能人之前有啲好溫暖嘅古仔噶嘛。佢啲人係讚佢呢啲古仔嘅，呢啲位佢好 touch 到佢哋。我覺得講呢啲嘢嘅人咧，只不過係睇得少嘢啫。你等先，你唔使為咗呢個節目特登咁樣講。唔係啊，我覺得唔係咩，其實好多日本漫畫本身就有呢啲特性噶啦，或者而家其實韓劇都有呢啲特性嘅，即係。我覺得純粹係我認真，我覺得佢最我係咪其實我覺得唔係太過譽嘅，其實呢套作品即係你話鬼滅係唔係太過譽，係值得去咁高嘅成就。啲你咩啊？你覺得我特登咪夾硬做個對立面係嘛？唔係我覺得少少。唔係第一，除咗係節目效果之外啦，咁但係我覺得佢係其實有一樣嘢咧，係動畫化同漫畫化之後咧，都改變唔到嘅，係本身個作者已經定下落嚟，就係角色嘅性格，同埋禰豆子呢個角色啦。即係無論你漫畫係好關鍵，其實本身禰豆子整嘅劇，雖然後期啊，其實禰豆子真係慳到唔慳啊，冇晒氣氛啊，基本上我覺得。但係佢係本身呢個設計就已經係值得咁紅啦。一個女仔考住碌嘢。
然之後要咁樣講，係值得。即係覺得佢人設好好，係同埋可愛，同埋你嗰種炭治郎對佢嗰種愛護啊。其實因為親情咧近年嘅繼續。近年嘅作品其實好少見啊，即係咁純粹嘅愛啊，即係太多嗰啲譬如我推啊嗰啲好荒誕、好血腥暴力嘅一啲關係。即係佢係清泉，你覺得？佢清泉，佢係同埋佢個核心係真善美啊。佢個古仔嘅核心係真，即係譬如我哋有傾過就係話巨人啊，其實都係紅噶，但係問題點解佢係另一個對立？係啦，冇鬼滅之刃咁樣，我覺得有啲真善美就但巨人都算係，即係佢雖然可能佢個票房冇咁高，但係佢其實佢個商業都好成功啊，都係 top tier 㗎啦，應該。係啊，所以嗰啲巨人係咪過譽啊？我哋有一巨人係咪？我覺得本身過譽呢樣嘢好難傾嘅，雖然我哋咁樣，即係我哋就咁帶咗個題目出嚟，即係可能係你講下嗰啲人點樣去讚呢一套嘢咯，我哋先可以講得佢係咪過譽咯。我覺得鬼滅其實啲人除咗話動作場面咧，尤其是因為我自己作為一個創作人咧，其實我覺得動作場面只係一個加分嘅位置。佢唔會係一套嘢成功嘅元素，即係最成功嘅元素一定唔係。咁龍珠算唔算係？其實龍珠最成功，我覺得係悟空嗰個性格。我自己認為，如果佢主角唔係悟空，即係咁天真爛漫性格，即係去到思路嘅時候，你仲要俾個仙斗人哋，即係你覺得呢條友黐線啊？但係你覺得你呢個冇黐，你覺得佢係咁樣嘅喎？咁所以其實我歸翻去翻《鬼滅之刃》嘅時候，我覺得本身佢嘅角色嘅性格嘅塑造係好唔錯。佢起碼好有特色嘅。但我承認係佢嘅畫工係未能夠將佢嘅好好表達，我唔覺得差㗎。其實我覺得佢畫同埋畫公仔咧，日本漫畫其實好多都係類似咁嘅畫工。同埋大家其實唔使追求嘅，而家譬如尤其是有 AI 之後咧，大家發現其實畫工真係唔係最重要，都係角色設計加故仔係最重要。咁我覺得佢嘅角色帶動到佢，只不過好多人一睇嘅時候覺得呢啲咪舊橋，呢啲咪舊酒新瓶，話個故仔咁簡單，即係我覺得啲人鬧佢就係，但係其實從來冇人要求過一套作品要咁複雜或者咁咩喎。其實大家覺得作為一個作品，商業作品，你覺得好睇、感動到咧，我覺得喺我嘅角度，我覺得已經夠啦。而去做到有突，即係譬如好似頭先咁講啦，好多人喜歡好多連啲奸角嘅古仔都覺得好動容嘅。咁我覺得已經係一個唔錯嘅一個作品。即係譬如以前譬如《大木為人》啦，天上天下或者《飛輪少年》，其實佢畫工都好靚㗎，佢動畫化都好精彩㗎。但係你會唔會好中意咧？唔會好中意，因為其實佢哋唔知佢古仔講乜。佢自己都唔知應該。同埋佢比較似係一個插畫多過漫畫，我成日覺得佢。係啊，所以我覺得啲人第一覺得佢過譽嘅人咧，我定義嗰啲人為要求太高啦。要求太高，因為佢咪或者你覺得啲人覺得過譽嘅，因為個畫面唔靚。咁如果譬如一套作品佢畫面好靚，你係咪特登會睇啊？睇好耐啊！其實你發覺你自己唔會，你最尾都係個角色同埋。我諗主要係因為佢係漫畫啦。漫畫其實我覺得佢嗰啲畫嗰個流動性，即係你睇得順暢，比你一幅畫雕到好靚重要咯。即係你起碼你睇得好順暢，知道嗰件事係做緊啲咩嘢，比你單一幅畫畫得靚重要。佢係亂嘅，不過都唔夠咒術迴戰亂，我覺得。呢個係另一件事啊！呢個係陣間可以再講。應該咁講，佢係咪做得最好咧？佢唔係，得鬼滅之刃啊。但係咪做得好差？又唔係喎。即係我覺得佢嘅其實佢能夠足夠表達到㗎啦。我覺得。動畫真係幫到佢啊！動畫係能夠令佢嘅表達更上一層樓咯。係啊，但譬如近年有一套鏈鋸人，即係你唔計電影版啦。咁本身個個睇到佢動畫版會再爆紅㗎，但係你發現到動畫其實做得麻麻地㗎嘛。所以佢哋炒咗個導演啦已經。所以唔得嘛。咁問題係啊，就係話，咁你本身啲人係覺得哇〜藤本樹嘅鏈鋸人係有畫工又好睇啦。佢個畫工嗰陣時都未算好好喎，嗰陣時應該都亂亂地㗎，應該嘅。係啦，咁所以即係讚畫工，我諗應該唔會講係藤本樹咯。係或者佢嘅表達好好啊，或者佢講古仔節奏好好啦，佢分鏡好好啊，啲人話。
咁動畫係有機會令嗰啲嘢減分嘅喎。嗱，動畫即係你呢件事上高，我哋睇得出動畫係有機會令到你嘅作品去減分嘅，尤其是一拳超人啦。即係咁，所以其實你如果你夾硬講係佢個製作爭好遠。係如果你夾硬講《鬼滅之刃》係因為僥倖地有個好勁嘅，咁你講唔過去，我覺得即係唔係好站唔住腳咯。我覺得呢個 point。咁當然佢有個優點，跟住佢透過動畫去放大咗好多倍啊。我同埋我覺得最緊要係幾首主題曲都好聽嘅。係，使唔使而家唱？我唔識唱嘅嘛，咁所以我哋而家歸類係咪過譽？佢係咪過譽？鬼滅係咪過譽？鬼滅係咪過譽？其實頭先你都講一個 point，我覺得幾好，就係你提咗幾次佢係一個商業作品咯，即係個商業上佢呢啲嘢可能做得幾好啦，佢角色夠鮮明啦，即係大家其實可以中意唔同嘅角色去追佢噶嘛，有啲似嗰啲睇嗰啲咩嗰啲 idol 咁嘅啲似，即係佢可以追佢係啦，佢支持唔同嘅角色咁樣。跟住佢個主角佢哋就即係比較依家比較少見嗰啲咁純良嗰啲係嘛？即係佢比較即係多啲正能量俾嘅感覺。暖男咯。係啦，即係佢嗰個古仔好有正能量嘅，唔係淨係得嗰啲負面嘅情緒。咁呢幾樣係我覺得係 nice 嘅，真係好好。但係如果你用一個創作者眼光嚟睇，你又點？即係我撇除一個，即係一個商業上你係 OK 啦，即係商業上你覺得佢應該咁成功啊嘛？你頭先嘅意思係咁。如果你話可能話你個創作上，你覺得佢係咪一個咁高 level？即可能佢商業係 top level、top tier 嘅。咁你覺得佢創作上佢算唔算係？我覺得佢避重就輕嘅，其實即係創作上高咧，佢好明顯係唔係能夠處理到好複雜啊？即係話原來你係兇手啊，原來你出賣我，其實佢冇呢啲劇情。佢係好個作者係好純粹地去描寫一啲角色，佢所有嘢其實好直白嘅。係啊，好線性添啊。其實佢嗰個劇情都。我覺得佢最令到我學習嘅地方，我覺得係其實有時啲好睇嘅嘢咧，唔使咁複雜。冇錯，係唔使複雜，簡單表達到，或者本身有啲特性，其實你能夠講好佢就得啦。即係嚟頭先係可愛嘅，你能夠做好多嘢令人會喜愛佢嘅。會令到知道，哇！就算其他人都會想保護佢嘅，即係你要做到呢啲感覺，或者令到觀眾好容易愛上個角色。有陣時我哋譬如睇尤其是去到譬如超級英雄咧，咪開始走啲黑暗英雄，即係譬如Dark Knight啊，即係蝙蝠俠啊，或者小丑嗰啲啊。好多時候我哋會追求開始咩真實啊，講每個人有個黑暗面啊，即係好多時唔係話追求呢啲唔好。但問題係有時唔使咁辛苦，我成日睇到商業作品，我睇到娛樂嘅，佢真係單純令我哋喜歡嘅角色。我覺得呢一樣嘢有時反其道而行啊，因為其實我諗係因為呢排可能呢幾年太多嗰啲呢一類，所以大家又想睇翻啲簡單嘢。係啊，即係呢個週期性嘅問題嚟，可能係。但係突然之間你問我，如果再出翻類似嘅，又未必會紅到。未必，因為太似佢啦，係咪又會大家好容易就 associate with 鬼滅之刃。係同埋鬼滅嗰陣時過譽，啲人話咧係因為 Netflix。因為嗰陣時大家困晒疫情喺屋企冇嘢睇，咪睇完一個話睇好睇。咁呢個讚我讚，但係呢個算唔算都幫到佢嘅？應該真係好幫到佢。天時地利係天時地利人和。同時當真一樣。同埋佢有一樣嘢嘅，就係佢雖然佢有佢啲位嘅血腥，佢斬啲鬼嘅頭落嚟噶嘛，但係其實佢係好受小朋友歡迎噶嘛呢樣嘢。你有冇睇翻嗰陣時佢係好多即係日本嗰邊嘅票房破晒紀錄嘅，就因為佢好多家長會帶小朋友入場斬頭，其實係啲小朋友會睇咯，係啊，所以佢呢個即係你商業上成功，佢嗰時候你就係要頭先好似你咁講，就係要啲相對簡單啲啊，合家歡嘅比較，即係大家可以一齊睇，咁樣就可以易啲做到個成績咯。即係你可能你睇翻，即係你即係商業上成績好嗰啲，可能都係咪例如嗰啲哆啦 A 夢啊？所以我覺得有時小孩子相信直覺啊，才活得更磊落啊。咁有陣時我哋而家有時覺得過譽咧，第一喺 social media 講嘢嘅多數係一啲成年人或者青年人啦。我哋用咗一啲我哋睇得嘢多嘅濾鏡，但係有時你望下小朋友嗰個反應係翻嚟最真實嘅，即係佢中意就係因為可能純粹有一啲點子令到佢好喜歡，可能斬頭啊，或者有個人笠住個豬肚周圍走，我覺得好得。其實呢啲都係一啲商業嘅元素，但係呢啲只不過我哋睇得太多啫，我哋覺得冇乜嘢啫。但係喺小朋友嚟講，佢咪覺得吸引咯。同埋而家有啲人出電啊，有啲人出火啊，但係問題嗰啲小朋友去發表嗰個評論嗰陣，你自己你未必會令到你信服啊嘛。所以我覺得好難。
我自己就覺得佢係值得咁好商業價值，就係、是、問題係你呢個年代個個追求緊佢其實有個大膽嘅，因為個個追求緊啲好複雜啊或者好特別嘅 angle，就佢就調翻轉頭就係好簡單地做咗一個好簡單嘅古仔，就係英雄打怪獸、打大魔王嘅一個古仔。呢度咧我都有少少有個位我諗起啊，就係佢就應該係佢啲訪問講，佢就本身其實佢個角色咧佢都想整陰暗少少嘅，即係佢好似想整一個有殘障嘅劍士，即係有少少酷啲嘅，因為佢好似有直情有個短篇畫咗係咁。即係去斬鬼嘅，去殺鬼嘅。但係後尾係其實你頭先講嗰啲係個編輯俾咗意見佢，即係想佢將主角變成一個比較溫暖啲，佢即係可以去關懷人哋嘅一個咁嘅男仔咁樣，跟住佢先整咗呢個炭治郎咁嘅角色出嚟。所以可能你最後都係個編輯比較老練啲咁咯，即係令到佢呢個成績。好少呢啲嘢已經，唔係我覺得係需要呢啲嘢咯。係個世界需要即係我都唔係好相信世界會和平嘅。但問題，我覺得有時我哋要就因為唔和平，你先想要啊嘛。佢而家變咗科幻嘅，我哋細個係啦，即係而家我哋身處嘅世界同我哋以前學習嘅價值觀、良好價值觀係好唔同噶嘛。咁但係越係要有呢啲去鞏固我哋嘅價值觀，我覺得係。或者係有啲相反啲嘅嘢啦，都唔係啊，係好深咩？即係你要啲反方向啲嘅嘢，即係你可能你而家呢個充斥咗太多呢啲嘢嘅時候，大家就會想睇另一樣嘅嘢啊嘛。咁你係咪如果但係太多呢啲真善美又唔係咁好嘅？係啊，所以你頭先就提嗰啲鏈鋸人嗰啲，鏈鋸人嗰啲又嗰啲太瘋狂係咪？你鏈鋸人算唔算過譽嘅作品咧？我覺得有啲難講，但係我覺得佢前面都，我覺得佢有啲位係亂糟糟嘅。其實我第一次睇嗰陣時候，有啲位我都有少少棘棘地，我唔係好搞得清楚佢個走勢係點。但係有啲人就中意佢呢一樣嘢啊嘛。估唔到，就係離經叛道啊！係離經叛道，估唔到。唔係差㗎，離經叛道呢個字，即係佢係就係好跳脫啊一個嘅作品。你問我對我嗱，因為我未好認真咁樣睇，我睇過啲漫畫，我覺得佢有時啲點子會好有趣啦。即係譬如喺個人生，但係佢好有時都唔連貫啊！即係佢有時可能無端端諗到一個好正嘅畫面，或者好正嘅一條橋或者對白，佢就塞咗落去。但係佢未必同其他嗰啲係好有連帶嘅關係咯。即係例如佢有一幅畫，我有一個位就講馬奇馬唔知去殺邊人，佢攞啲人嚟做祭品，跟住咪好多嗰啲太空人咧，俾人斬咗一半咧，嗰幅嘢嗰啲位覺得好正，一間唔中會睇到佢有啲好正嘅位。但係佢嗰啲對佢嗰件事敘事係咪真係好大幫助？未必係嘅。但係你會覺得佢係一個好天才型嘅作者咯。我覺得藤本樹係一個好識寫一啲感覺嘅人。即係譬如你睇 Look Back 咧，即係你係有種感覺，你係好奇怪，你會 get 到。但係佢如果你好純粹追求商業古仔，我界定少少先，即係你會大部分追求一個好完整嘅古仔或者一個完整嘅人物。但係我覺得藤本樹未必係會俾到你嘅，但係佢會俾到好似頭先你咁講啦，有啲一剎那嘅一啲爽啊，一啲或者一啲意想不到嘅感覺嘅嘢，佢會俾到你嘅。但係佢又唔似係一個好預期嘅套餐咯，佢係一啲佢唔係一個好教科書式嘅嗰啲創作人咯。咁你覺得佢係咪過於？即係我哋唔好講淨係講一本書或者一本作品，你講嗰啲作者，即係佢就係大家即係講得佢好勁噶嘛。我突然間諗起過於咧，首先要好多人讚先。係其實即係冇人會話我嘅作品過於噶。頭先呢個唔好講呢個字。頭先你講你本身你想講話咒術迴戰啊嘛，我都喺度諗緊呢樣係咪過譽？咒術迴戰，咒術迴戰俾人鬧得好犀利噶嘛。真正嘅大佬，所以我都唔知係咪叫過譽。真正嘅大佬佢叫大佬，但佢真係俾人鬧得好犀利嘅喎，所以我就唔知係咪叫過譽。但反而藤本樹好多人讚佢，你會唔會覺得佢係一個過譽？藤本樹好多人讚佢。係啊，你基本上都係讚。即係雖然而家佢鏈鋸人，你有冇睇第二部？冇。未睇。佢第二部佢好多位咧，佢太唔知講乜啦，即係佢而家開始有人鬧緊嘅，即係佢即係有時候有啲好癲、好 meme 嘅嗰啲對白或者畫面，但係整體嚟講佢冇。整體嚟講，大家仲係唔知佢第二部係想講乜。所以啲人，我覺得藤本樹啲人嗱，佢讚佢咩？讚佢鬼才嗱，你讚佢鬼才嘅話咧，我覺得 OK 啊。因為鬼才咧，個鬼字咧，即係代表你本身就唔係正路啊。佢就唔係正路咯啲嘢。係啊。即係同埋佢嗰個，我覺得佢嗰個思考嘅模式同一般，即係以前嗰啲漫畫家嚟講都幾唔同啊。以前嗰啲好多人可能做助手，即
即係睇上一代嗰啲漫畫家佢點做，但係佢係睇 B 級片嘅嘛，佢中意。你知佢都係心理變態啊？定係冇得講啦。所以佢嗰個即係創作個動機或者創作嗰個起點好唔同咯。佢係追求佢係好似我覺得佢會係追求過癮咯。佢覺得自己爽先，即係然之後中意睇就算啦，或者佢有啲係唔理讀者感受啊，我覺得係。佢以前佢嚴權更加係咯，即係唔知有冇睇。我睇佢嚴權得黐線。嚴權再黐線啲啦，黐線啲嘅。然之後所以我覺得佢係咪過譽咧？反而佢我睇佢嗰個即係咪有啲短篇嗰啲嘅？係。嗰啲有時我覺得有幾特別嘅喎。再見距離嗰啲。係嗰啲我有啲睇嘅時候覺得都有 feel 嘅。有個唔知咩100分嘅男仔，唔知有超能力，最尾真係有超能力，我唔係好記得啦。總之我睇嘅時候覺得過癮，但係所以嗱呢個我要扮翻你啲中立怪魔啦。我唔係中立怪魔，你係中立怪魔啊！你係中立怪魔，你係中立撚咯。我只不過唔係咁，我唔係非黑即白啫，我只係即係中立怪咯。嗰啲唔一定係中間嘅喎，即係73啊！你諗嘢唔可以淨係得黑同白。咁所以咪有中間怪咯，唔一定係中間嘅。即係而家黑白灰嚟灰，我哋好立，成件事好立體。你而家就係一個平面都喺度同人拗。唔係啊，黑白灰咪3個咯。係啊，好，你中意，拆火。死啦！咁仲有邊套？咒術迴戰啦，不如咁咒術迴戰係咪多人講？咒術迴戰多人討論，但係我覺得佢真係讚嘅人去到後期已經冇乜。因為你去到後面，你而家動畫咪做到嗰個死滅回游啊嘛。死滅回游之後就其實就駁落去嗰個決戰呢個宿羅噶啦嘛，新宿決戰噶啦嘛。其實呢2篇都係大家都係鬧到好犀利嘅，所以我又唔肯定佢係咪叫做過譽咯。咁你當然係動畫，你見到佢而家佢好俾心機去做。咁你覺得佢最高？咁佢最好啊！曾經高潮嘅位，高潮位係邊段咧？高潮嗰位，我覺得佢有2個位。我覺得最多人讚，或者我覺得可能最好，可能係回憶嗰度，即係佢係5條悟懷玉嗰段。懷玉玉節係啊，跟住同埋佢嗰個係咪涉谷事變啊？佢嗰個係涉谷啊嘛，唔係新宿啊，涉谷係啊，即係喺5條悟俾人封印嗰度。佢呢個係即係呢套嘢入邊2個高潮位。即係封咗佢之後，你就覺得好睇啦。5條悟唔係封咗佢之後咧。佢跟住搞死滅回游就好撚 shit 咯，即係佢呢2個位係佢個成套嘢高潮咯，即係叫最好睇嗰2段咯。即係其實嗰2段我覺得即係仲係 OK 嘅，即係佢又喺個劇力嘅，你會想追噶嘛。即係你嗰陣時即係佢嗰個佢啲角色寫得好飽滿啊。即係例如佢個回憶嗰度可能最紅係邊？可能除咗嗰幾個下游5條之外咧，最復刻老豆咧。阿岑二係啊，岑二，呢個幾個都即係你會好想睇佢哋嗰啲互動同埋佢最後對決咁樣，都好正噶嘛，好多位。我覺得其實但後面就冇咗。我啱啱諗到點解啲人話係過譽或者有種過嘅感覺啦，因為係近年日本好強大嘅漫畫其實好少啊。咁所以咧，佢就推下咧，佢變咗做好似一個頂流咁樣。咁佢都係嘅，佢都係頂流。係啦，咁頂流。咁問題就係，但係睇慣以前漫畫，即係佢個高度，佢嘅實力就未去到嗰個頂流嗰個位。主要係佢好似香港某啲明星，即係你夾硬推咗上去，但係就實力就 support 唔到，即係佢就仲好多瑕疵。佢咪叫夾硬咧？即係其實佢件事都好正路嘅，我覺得佢，即係佢漫畫，跟住佢動畫化，令到佢更加紅啦。當然，其實好多時候呢啲即係出名或者係商業好成功，一定係靠動畫推噶啦。動畫其實就係漫畫嘅廣告啫嘛，即係好多時候得出版社 initiate 件事，跟住佢，我覺得佢點解去到好多人後面覺得佢會咁大反感嘅位係佢呢？佢其實嗰個封印咗5條悟之後，佢嗰個死滅回游呢個篇章呢，佢就好多角色睇得佢有啲咩唔好呢？一嚟佢就整咗。佢想整一個好似鬥智鬥力嗰個環境，即係有啲似 Hunter 貪婪之島咁樣嘅，即係大家要自鬥。佢列咗好多規則，但係好多規則呢，其實係後面係廢嘅，冇用嘅。跟住好多新角色啦，新角色上咗場之後呢，又係出嚟一陣，跟住又係冇咗後續嘅，或即係大量冇用嘅新角色。跟住最搞笑就係佢呢件死滅回游呢，佢冇好好地完咗佢，即係其實佢話打到一半呢，佢可能覺得冇乜作落去必要，佢就係 keep 咗2個3個
新嘅配角咁樣咧，去帶落下一章度之後咧，其他人其實全部冇用㗎，即係佢係件事好似斷開咗，佢即係對冇得承上啟下呢個作用，個劇情上冇乜用，好多角色又冇用，跟住同埋佢最後打嗰個車輪戰打宿羅啊嘛，打 boss，佢嗰個位佢嗰啲角色死得好冇意義啊，即係如果你有睇就知，即係佢你寫死佢 OK， 但係佢對件事冇乜唔知點解咁樣做，即係大家覺得佢好草率啊，做好多嗰啲決定，所以佢就。如果你講翻係咪過譽嘅話，係定唔係？我覺得唔係過譽，因為大家都屌得好撚犀利。唔係即係其實你唔係佢唔係過譽。大家讚而家係讚佢動畫製作啫嘛，但係我分得好清。即係作為動畫佢就唔係過譽。動畫佢好正，我覺得第三季而家佢嗰個你見唔見到佢嗰個 presentation 佢都好大膽啊，即係用好多色彩啊，或者係以前可能以前啲動畫比較少用嘅嗰啲手法啊。即係或者甚至佢個 opening， 大家去討論得好犀利，話佢好多名畫嗰個構圖啊去做嗰啲，即係佢感覺即係帶好多新鮮感俾日本動畫。我想得罪講句咧，睇呢樣嘢咧，咁啱講開，係即係如果香港人做要俾人屌呢樣嘢，即係點會抄嘢啊？係啊，即係哇 inspire 又係左抄右抄啊！即係即係唔係？我覺得係，但係好明顯係化用啫嘛，即係佢係。唔係香港，我覺得有啲累嘅。你係咪遇到啲咩啲唔開心嘅事？大把啦，即係我有時創作嗰啲咧，諗咗好多嘢，然之後有啲人會覺得，你有啲元素肯定係抄嘅，即係自動有啲濾鏡，有啲濾鏡就係覺得香港人唔識創作。不過呢個根本唔係個 topic。但係好難避免。你而家佢因為你呢個唔夠紅啊，因為紅啲咧，同埋你呢個界別開始，即係你可能你80年代佢先好大量流通咁樣咯，可能70、80年代。但係佢去到依家，而家佢已經漫畫呢樣嘢都紅咗好多年啦嘛，佢好多橋已經以前有人 execute 過唔奇噶嘛，一定有啲嘢係你會以前有人做過唔奇，即係點樣將件事發揮得好，同埋即係同埋點樣將佢可能有一個好嘅組合，即係組合同埋發揮得好，咁呢個比較重要咯，多過你係咪即係你好多嘢係明顯係即係借鑑同埋抄，始終有啲分別嘅，即係好難好條文式咁樣講，但係大家可以睇得到咯。不過我落一個狠批啦，我覺得《咒術迴戰》係過譽嘅。哦，可以啊，可以咁講，你可以咁講。你唔敢講嘅，我講。即係佢商業上唔值得咁成功啊嘛？你淨係因為佢好 shit。唔係喎，定點？過譽有時咧，我覺得係。但係你唔係你講佢過譽之前，你啲人讚佢啲咩先？你覺得佢係 over？我覺得佢 over，我覺得佢啲角色嘅設計唔係啊，個角色設計得，我覺得都幾時尚。譽個位係覺得好新或者好型啲角色。哦，但係佢啲橋其實就係大家都知啊，即係啲人叫佢借鑑下啊嘛。過譽就係佢個創作本身可能我覺得冇乜新嘅元素帶出嚟。70分嘅作品。然之後啲人讚到去80-90分咯，所以我覺得過譽。佢最簡單嘅我最簡單嘅講。咁你覺得你最睇唔過眼人哋讚佢啲咩咧？嗰啲角色好型咯，或者啲招式好創新咯。因為我覺得其實喺死神啊，喺即係 Bleach 啊，喺 Hunter 其實出過晒啦呢啲嘢。同埋我覺得佢嗰個即係佢例如佢咩嗰啲，佢成日好多規則㗎嘛，佢入邊佢有啲戰鬥，例如佢可能領域展開，佢又有一堆規則。跟住佢可能唔同嗰啲能力有唔同規則，但係佢啲規則佢用得唔係咁充分咯，係咪應該咁講？你睇慣遊戲王啊，或者睇過La Game 啊，或者睇過咩？其實但嗰啲又唔同啊嘛，即係嗰個分別就係 JoJo 咯，JoJo 或者 Hunter 或者 JoJo 咯，可能。我同埋我覺得係佢嘅，好似頭先講《死滅回游》嗰段係佢野心好大，佢想寫好多嘢，其實係佢嘅能力同埋佢嘅佢未 handle 到啊，係咯。同埋佢中間都好搞笑，中間無端端整咗堆美軍出嚟咯，去干預呢個遊戲咯。但係佢嘅美軍真係，即可能你一兩話就俾人收晒皮啦。當然，可能我覺得佢想寫自己想嘅嘢。係咯，佢就其實 exactly 因為佢好似話呢個篇章本身就係佢想擺落第一章嘅。佢一嚟就想整死滅回游，但係俾嗰個編輯阻止咗，即係叫佢唔好做呢樣嘢住。跟住後尾，但係佢連載有人氣之後，佢先開始決定將呢個篇章擺入去啊嘛。所以佢可能當時個編輯個決定可能係啱，即係睇翻嘅喎。我見因為5條5死啦，因為個編輯走咗啫嘛，係咪啊？呢個我唔記得啦。我覺得係我睇翻嗰時新聞定唔知嗰時。我就記得啲人傳話佢其實唔係好中意5條5呢個角色。
即係佢所以想寫死佢。係，所以嗰陣時係佢因為佢俾人撳住好耐啦，佢嗰個編輯本身跟住個編輯咧走咗。離開咗，咁然之後佢新嗰個編輯咧大報復。你新嘅編輯你唔夠功力壓住佢噶嘛，因為佢已經紅咗啦嘛，所以其實佢想寫咩就寫咩噶啦嘛。失控咯，有啲係啊，失控。所以證明佢本身佢個編輯好勁，係本身個編輯好勁。係咁頭先其實你講咗，可能我哋講咗幾樣嘢過譽嘅一個就係佢嗰個大家對佢嗰個。我諗下先，呢個點？佢個評價好高，評價太高，可能90分，但係其實可能我哋淨係覺得係值70分嘅啫。所以其實係你係用一個分數去嚇。唔係，同埋我覺得你係作為一個創作者，你會睇得比較多咯。即係可能你自己你有經驗，你畫過漫畫啊嘛。即係你會多啲角度去睇呢件事咯。即係rather than人哋淨係一個讀者，一個一般讀者去睇覺得爽，或者可能係好睇得。佢即係比較表面，佢冇去分析嗰件事咯。我會睇下應該咁講。我會睇下嗰個人個手法或者有冇啲嘢係創新到。係咯，所以其實創新呢樣嘢係對你嚟講都幾重要咯，係咪可以咁講？即係如果我唔當商業嘢，或者嗰個創新，或者你係咪做得好極致？即係譬如一拳超人咧，其實頭嗰我動漫嚟講，頭嗰一季係好正嘅，頭嗰一季好正。因為頭一季佢揾咗好多嗰啲好資深嗰啲原畫師去畫㗎，即係大家好似當玩咁樣嘅。即係如果你真係掉 budget，我覺得佢應該請唔到咁多呢啲人。同埋佢本身個古仔結構係反串咗好多嘢。反傳統本身係佢反傳統同埋，但以我哋或者佢嗰個。佢而家有第3季或者繼續走下坡，其實係本身一開始佢 set up 咗嘅。其實同埋我覺得係必然嚟嘅。係冇錯係必然。因為佢一嚟佢第一季佢揾嗰啲人太出色，佢個班底本身好勁，即係國家隊級數嗰啲人話。咁跟住第2、第3其實佢轉咗第2間公司畫㗎嘛，同埋佢嗰陣時第2、第3季佢熱潮已經過咗咧，其實佢冇咁多資源去俾佢去做呢個動畫。所以其實佢就算佢個古仔本身都幾精彩，又點都好，即係佢一定個動畫做唔翻第一季嗰個水準嘅。我反而覺得除咗動畫個質素下降之外，本身佢漫畫嗰個古仔其實都已經去唔到，我覺得。因為啲新鮮感已經越冇晒啦，係嘛？係，同埋佢集中寫咗班其他英雄咧，其實本身玉琪佢寫都冇嘢好寫。奇玉係啊，佢本身個 set up 就係註定後邊唔好睇咯。因為其實佢玩嘅就係本身佢都唔諗住做咁長。係啦，咁所以其實佢拖落去就係唔好睇，係必然嘅。所以如果你就咁用頭一季，即係去到打阿波羅，係咪嗰隻即係單眼嗰隻啊嘛？嗰隻其實已經嗰個位係OK， 加埋。但其實我覺得佢後面都幾好睇喎，你有冇睇？你有冇追到佢原作版後面啊？我記得有隻好核，嗱我又間住睇嘅，佢係打鳳凰男啊嗰邊，我都因為佢後面佢都知啦，佢就咁打呢啲怪獸咧，即係冇新意㗎啦嘛。佢後尾咪打，佢就開始打嗰啲，例如佢打一個係咩狼啊嗰隻。餓狼其實還好，即係餓狼佢係有少少本身係有少少憤世嫉俗噶嘛，佢睇唔慣嗰啲英雄嗰啲作為啊嘛，有啲位，所以佢先去做壞人去挑戰佢哋咁樣有少。呢個即係我覺得都 OK 嘅。跟住後面佢開始講嘅英雄協會有其他協會喺度，即係整一新嘅英雄協會挑戰佢哋地位，嗰啲位都 OK 好睇，因為佢仲連載緊嘅好似，後面佢仲未畫晒，所以即係覺得佢都喺盡量係呢一個。即係佢設立呢個世界觀，呢個英雄呢個即係英雄世界入邊，佢都盡量 drill 到好多唔同嘅角度嘅 point。豐富咗，但係我覺得即係一定冇你第一季咁驚豔嘅。我以我嘅看法咧，佢冇咗個主角咯。哦。我睇我睇漫畫，我自己睇作品，我好想睇個主角係點嘅，即係或者個主角。因為佢本身又唔係一個群像。同埋我花咁多時間擺咗落去個主角度，你收埋佢，即係點解悟空要出翻嚟啫？即係唔犯擔。因為佢冇大家中意悟空多啲。咁所以我覺得佢即係削弱咗佢嘅魅力。後邊係冇咁樣好味。佢如果見到佢收嘅話就會，但係佢個作品已經去到唔可以收啊嗰陣時，或者而家。佢就唔可以淨係靠奇玉去撐住呢套嘢咯。唔係我中意咩嘅？我中意嗰個帝王引擎嗰個King，我中意好中意 King。好笑啊！即係佢擺明將撒旦先生玩到極致啦。即係佢將撒旦先生玩，但係我覺得係正。即係佢唯一我覺得繼續睇落去，我就係會睇佢啦。即係你覺得佢仲有啲嘢可以畫到出嚟啊？係仲有啲嘢，雖然係越嚟越黐線㗎啦套嘢，但係唔係佢幫佢係一開始嘅走向咁，但所以我覺得而家嘅係後段佢冇被過譽，因為大家觀眾係雪亮嘅，佢睇得後邊係冇咁好睇其實係。
所以佢哋冇唔列入我哋討論過唔過，因為其實大家知道佢，但我覺得佢嘅走下坡唔係因為動畫化，佢嘅走下坡係因為本身。我覺得佢本身係因為佢嗰個本身已經冇咁好睇啦。佢本身佢嗰個作品嗰個壽命冇咁長，佢個設計唔可以支撐到佢做一個咁長嘅連載咯。同埋佢令我最成功就係童帝呢個名咯，即係當然喺唔同嘅界別都有個童帝啦。唔係你知唔知點解佢你知唔知點解係童帝？因為佢日文係同童貞係一樣。哦，多爹。因為我睇童帝喺另一個另一個範疇。另一個 area 就有另一個童帝。係因為佢個日文讀音一樣。哦，同拖係。係咯，咁所以我覺得今日我哋討論差唔多啦，半個鐘，我哋討論咗好多過譽嘅作品啦，或者其實因為我本身有一個諗法嘅，其實我哋可以去嗰啲，不過呢個可以之後再做。我哋去嗰個有啲網站咧，咪佢評分咧有啲似 IMDB 咁啊。動畫都有啲類似嗰啲嘅，例如外國有啲咩 My Enemy List。哦，跟住有一個係大陸嘅咩班官咪嘅，跟住日本都有一個叫咩Aniko咧定佢咧，佢哋就做好多呢啲 ranking 嘅。其實我哋可以揀一啲頭幾個嗰啲咧，我哋再去講，你覺得值唔值啊？呢啲分數。所以其實頭先咧，我哋只係我哋潛意識裏邊咧，本身我哋講過癮嘅作品，我哋係啊，即係個大 topic 嚟講自己嘅。好主觀嘅係啊。我中意個主。我中意主觀嘅。咁客觀做咩啫？個世界已經全世界都唔係。我覺得主觀冇問題，但係你有足夠嘅嘢去 support 你嗰個講法咯。我覺得主觀冇問題嘅，你唔好扮客觀。我冇扮客觀，我覺得主觀係正。主觀係正。你客觀都係主觀嘅，其實我哋只可以透過自己嘅眼去睇嘢。就咁啦，咁我哋今日唯一過譽嘅作品就係《咒術迴戰》啦，《咒術迴戰》係咪？即係你即係擺明都係要屌一屌佢，其實整集嚟 diss 佢。唔係，同埋記住一樣嘢，過譽咧就唔代表嗰個作品本身好差，只不過佢唔值得咁高分。係啊，咁就咁先啦，下一集再見。好。撲你 cast。